Yo，大家好，歡迎又嚟到白卡夜行嘅頻道。咁夜媽媽又嚟刷卡啦。不過算早場喎，今日12:29嘅啫喎，又唔算太夜，比起平時我刷卡。近排就好多運動都休季啦，籃球啊、足球啊、世界波嗰啲全部都完晒。而家唔同球隊都喺度組班。唯獨棒球咧仍然咧繼續進行緊佢嘅賽季。過咗 All Star 之後咧，進入下半季啦。Dodgers 都仲係好努力當中，雖然咧都叫做成績唔差，都算名列前茅，但係咧近排打出嚟咧都係窒下咁樣。不過即係有個好消息啦，就係我哋知道啦。Screwball 兩屆嘅Cy Young嘅即係呢位底特律嘅投手，真係瘋癲地咧加盟咗 Dodgers 喺呢個季中。即係一方面咧，我哋身為 Dodgers 嘅球迷就梗係開心啦。同埋為之瘋狂添啦。即係你又有 Yamamoto， 即係如果Shohei Ohtani 又健康嘅話，你再加埋 Screwball， 再Snell 同Goslow， 即係雪哥健康歸回，大家都有狀態嘅話咧，咁其實咧喺嗰個投手優上面嘅壓制力咧，就真係可以用怪獸級嘅球隊嚟形容㗎啦。當然啦，如果你問我，我就有少少保留，因為未必可能完全每個人都交得出佢哋最好嘅狀態啦。你會睇到仲有大概個零兩個月嘅時間俾佢哋喺季後賽之前即係操翻好個狀態，同埋維持好個健康。我諗呢一個咧，望落去咧，我自己睇啦，先至係最重要嘅一環。另外就係打擊方面啦，近期都唔係好穩定嘅，即係有時好時壞啦，係啊。keep 住好多時間咧都揮棒嘅選擇，見到即係好多 Dodgers 嘅球員都好急躁咁樣。呢一兩個禮拜，希望佢哋繼續加油啦。係啊，雖然佢哋係即係名為 Defensive 嘅 Champion，但係進攻對於棒球嚟講都好重要嘅，同埋始終我哋即係中意睇到個波飛出場嘛。希望佢哋加油啦。如果正常發揮嘅話咧，就應該冇乜球隊打得贏到佢哋噶啦。以系列賽嚟講，7場4勝或者5場3勝。但係棒球我相信比其他運動更加刺激嘅就係嘅技術含量好高，所以近年我都中意睇咗。所以永遠冇話即係你俾咗錢出去你就一定會得到啲咩嘅。係啊。你見到好多大球會近幾年都俾咗好多錢，但係都可能成績未如理想。拭目以待啦。係啊。希望 Dodgers 水加油啦。係啊，我只可以講呢句啦。不過都開心嘅，即係 Screwball 加盟咗。好啦，但係咧講翻啦，今日要拆嘅呢盒卡咧，都係我哋 Dodgers 隊嘅王牌投手Yoshi Yamamoto 做嘅封面嘅 Top 嘅Finest 係啦。呢個就係 Mega Box 係啦。唔包保底嘅，但係咧佢有佢嘅 Exclusive 就係 Mini Diamond 嘅 Parallels 咁樣。好似據知即係我唔係對呢個系列好熟。但係好似話前幾年咧係冇呢個 Mega Box 嘅，係今年咧先至加落去嘅。唔知係咪我收錯風定係真係正確啦。喺入邊咧可以抽到 Mini Diamond 啦。我都覺得呢個 Parallel 係幾靚嘅。亦都有好多師兄師姐喺網上面已經有影片拆咗㗎啦。因為呢盒嘢都好耐㗎啦。係啊，出咗
咗一段時間，差唔多就都有1個月啦，好似我唔記得啦。咁又係因為我太忙啦，擺埋咗一邊，咁所以而家先攞翻出嚟拆。咁我都係對於佢好陌生嘅，淨係見到其他人拆咧係好繽紛同埋好靚。咁有別於一般傳統嘅系列啦，咁比較色彩鮮豔，同埋比較colourful 嘅。咁所以等一陣我哋拆出嚟睇下有乜嘢嘅效果啦。咁Hobby Box 或者 Mega Box 都有佢唔同嘅 parallel 出嘅喺base card 上面。咁大家可以參照翻呢個圖表啦，係啦，咁大家就會睇到。咁而另外insert 同埋case hit 嚟講咧，咁都簡單嘅，係啊。咁如果以 Mega Box 同埋 Hobby Box 嚟講咧，咁最主要嘅 insert 都係呢3-4種啦，係啊 ，World Finest 啦 ，Team Finest 啦。係啊 ，Finest Timelines 同埋 Arrivals， 咁應該我哋一陣咧都會喺個卡盒裏邊拆到嘅。而case hit 方面啦，咁就有呢幾類啦，係啊 ，Finest Future Demand Gusto 同埋Light Melfield Aqua， 咁都幾靚嘅，我睇過啲相，某啲嘅 case hits，咁希望啦有機會中到啦，係啊，咁簽名亦都係有機會係有機會，就係呢個字講完之後，我自己都驚有機會抽到嘅，咁睇下有冇即係抽到，咁然後我哋一齊咧喺當中分享。咁另外啦，入邊咧都仲會有簽名卡嘅，咁有一張我見到幾靚嘅，有一個叫做 Walkie Cup 嘅 Jewel， 咁呢啲係好難中噶啦。不過即係講下，即係好似哇出嚟都效果都幾靚喎。你睇下，即係個Aaron Judge 同埋 Mike Trout 個樣幾清冽咁樣，即係呢啲一啲都幾搞笑啊，係啊，幻想下啦 ，fantasy 下啦，咁希望我哋喺呢一個盒裏邊好盡情嘅 enjoy， 拆到一啲我哋中意嘅球員，咁我覺得已經足夠啦。好啦，咁開始咯，今晚進入我哋白卡夜行呢個幻彩詠香江式嘅呢個 Topps Finest 幻彩詠香江式，因為佢好繽紛，我覺得佢好靚，咁所以我哋一齊拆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哋抱住一個開心嘅心態一齊拆佢，係啦。咁今晚我哋會盡快拆快少少，睇下可唔可以拆到3盒嘅 ，OK。咁但係如果拆得太耐嘅話咧，可能就拆住2盒先啦，我唔知。咁佢呢個包裝咧踏實啲喎，OK。咁塞滿晒個空間嘅喎，唔會有啲虛位，好似搞到懶係好多卡咁樣。咁咧佢呢個咧每一盒裏邊咧就有8包。每包咧就有6張卡，係啦，咁樣。咁好啦，咁嚟咯喎，睇下我哋會抽到啲乜嘢啦。咁係啦，咁幾鬼靚嘅，但係交代翻啦，就係佢啲卡咧會有幾種 grade 嘅。咁頭先講漏咗添。咁佢分別會有 common 啦，同 uncommon 啦，同埋 rare 嘅。咁呢3個 level 咧，應該咧都會比較容易中到嘅，係啦。咁但係唯獨有一個咧就叫做 Super Rare 嘅grade 咧，咁應該咧中咗咧就等同於你中一啲 SP 咧就唔太大分別㗎啦，嗰個 level。咁睇下有冇機會中到啦。我都見到個設計好靚嘅，咁不過嗰個都係機會率比較少先會出現到嘅，咁我哋拭目以待。OK， 好啦，咁第一張就係 Porskins 啦，係啦，咁幾靚啊。OK， 咁Boston，OK， 咁呢個係 Griffin 啦 ，RC 嚟嘅，係啊，都幾有型啊呢條友。好啦，咁然後呢個 Batman 小牛隊嘅，咁唔係好識佢喎。OK。好啦，咁有一張又係 Boston 喎，呢個頭先出過喎，不過呢張應該係uncommon 啦，就係呢個圖案係啦，咁你會見到出嚟個球員同埋嗰個後面個印刷咧都唔係好同嘅 ，OK， 縱使係同一個球員係啦，咁都幾靚啊，係啊，唔錯唔錯。
好啦，咁後面 OK 係一張 mini diamond 啦，就係Deva 嘅呢個球員 OK，咁我成日都好中意呢個 mini diamond 嘅效果嘅，唔知大家覺得點呢？係啊 Williams 又係一個 RC 啦，咁Dylan Cruz OK National 隊嘅。Jacob Wilson 係啦，咁上年嘅 A's 嘅新人啦，咁今年已經係第2年啦。OK， 好啦，咁另外呢個唔識佢喎 Guardians 嘅咯，不過係 RC 嚟嘅。好，後面咧應該有一張 Uncommon 定係 Rare 啦。OK，Paris 嘅Paul Skeens OK， 咁呢張應該都係咩啦？係Via 嚟嘅喎 ，OK， 咁你又會見到啦，我哋又可以揾翻出嚟啦。同一張 Paul Skeens， 咁算有誠意啊！即係佢唔係換下個背景，而係成個圖，即係 I mean 嗰個球員嗰張相都唔同，咁完全係feel 到佢有少少誠意嘅，係啦，不過少少啫，並不多 ，OK。係啊，咁基本上佢都係 com 卡嚟嘅啦，應該係啊，咁都幾靚嘅出嚟個效果。唔知有冇機會中到啲 SP 啊？好似從來我都未中過呢樣嘢，咁希望咧有機會啦，大家為我加油集氣啦。咁如果大家想支持下我嘅，為我加油嘅，咁撳下 like 啦，subscribe 下啦，咁like 嘅 share 下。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頻道，咁一齊多啲人睇，開心一齊刷卡。OK， 好啦，咁繼續啦。呢一個就係費城人隊嘅 RC 嚟嘅喎，叫做 Painter 喎。佢係咪好中意畫嘢嘅咧？唔知道。Mookie Betts，Hello 你好啊，打著水嘅球員。好啦，咁另外長約哥14年，因為我唔識讀佢個名啊，好難讀啊，係啊。叫佢做長約哥啦。另外 Jolin Tang 係啦，呢個又係新人嚟喎，唔知係華裔定係點樣嘅佢。然後呢個 Nader OK。後面呢一張咧 Arrivals 嚟啦，就係其中一張 insert。咁呢個就係Harry Ford 係啦。咁係華盛頓隊嘅 RC。Shohei Ohtani 開心 OK， 真係每次刷到 Ohtani 咧，都會感覺到一種莫名嘅興奮，縱使只係一張白卡。OK， 一嚟兩個添喎，日本隊組合喎 Murakami 係啦，咁好 hit 啦。即係如果今年嚟講咧，去到差唔多中後段咧，都幾鮮明嘅。咁投手就一定係釀酒人隊嘅嗰個 Miss 啦，即係嗰個 Miss Row 咩 Wosky 嗰個啦，係啊，大家知啦，即係火球哥啦。咁而打擊方面咧，今年佢都係算係代表㗎啦，已經係咁之前有一場上個禮拜，好似一場轟咗2個炮咁樣。咁以轟嚟講咧，佢好似今年仲勁過Ohtani 添。咁希望佢都加油啦。咁點都係日本嘅朋友。不過如果當 Dodgers 輸咗佢嘅時候咧，我都會為Dodgers 打氣嘅，會踩佢台嘅。OK， 幾 old school 踩佢台呢啲都講得出。好啦 ，Burns OK 唔識佢，不過都係 RC 仔啦。好啦，另外 Pete Alonso OK 咁幾靚呢一張都 OK 好嚟啦。另外呢個 Fernando Tatis Jr. OK 好啦，咁但係我瞄到後面有一張顏色好似好奇特嘅嘢，我又好似未見過佢，究竟係咩嚟嘅咧？金金地咁樣，普通嘢嚟嘅。呢個係 Finest Time Night 係啦，我仲以為金色咁樣你會有咩特別添，嚇鬼死我啊！真係好咁冇特別嘅，金金地咁樣，咁但係只係有一張普通嘅 insert 卡啫。好 OK， 繼續
Korea。OK，Sprocha 呢個係啦，咁啊都係 RC 嚟啦。Ellie De La Cruz。OK，Jack Kagarian， 我開始識讀佢嘅名啦，我練咗好耐啊，不過都要窒一窒先讀到。OK， 另外就係呢個啦，咦，長約哥又出場喎。OK， 好，下面有一張呢一個係邁阿密嘅 RC 嘅 Mini Diamond。好啦，咁啊 Aaron Judge 係啦。咁啊，另外 OK 封面人物啦 Yoshi Yamamoto 都少能夠抽中佢嘅。OK， 咁啊而家抽中都好開心啦。OK， 咁啊另外呢個 Batch 咁啊唔係好識佢噃，但係個 RC 嚟嘅。好啦，另外又係一個 RC 啦 Brandy House。OK，有一張藍色嘅 Mini Diamond 喎，究竟係咩球員呢？頭先出過噶啦，呢個係嗰個咩 O1 唔知咩 case 啊，係唔識讀佢啊。咁啊，限量嚟嘅呢一張199篇裏邊嘅120，係啦。咁啊幾靚啊，出嚟個效果係啦。咁啊，但係人啱啦，如果係 Ohtani 嘅話就 perfect 啦。OK。好，咁啊，另外抽到 Christian Moore 嘅一張Parallel 係啦 Mini Diamond。咁啊，佢好似話係 Angel 隊裏邊都算係一個幾有期望嘅新人啦。係啊，咁啊，拭目以待。OK， 好啦，咁啊，繼續 Trey Turner。OK。Scuba 你好啊，你要換制服啦，咁真係呢一張就愛嚟留念啦。咁佢喺 Tigers 都係功臣咗好多年嘅，即係做咗咁多年功臣，咁啊都值得留念嘅呢一套制服對於佢嚟講，咁啊加油啦！咁啊 Bruce Harper。OK。你好啊，中到一張 Ohtani 嘅 Uncommon。OK， 哇，真係正！今日盒呢一盒卡真係令到我開心，有兩個 Ohtani。OK， 咁啊兩件制服都唔同添喎，仲要正。好啦，另外就有一張 Insert 啦，就係呢張就係 World Finest 啦。咁啊唔同嘅球隊嘅國家隊啊嘅制服嘅一張 Insert 卡。咁啊呢個美國隊啦，咁所以如果日本隊 Ohtani 嘅話咧，咁佢就會變咗即係日本國旗噶啦後面，咁啊所以好靚嘅，我覺得呢一張個設計都 OK。好啦，另外有一張閃咯，OK Juan Soto， 咁啊呢一張就係 Mini Diamond 啦 ，OK。另外又係一張 World Finest 咯，哇一個包裏邊有兩張，咁啊長約哥。好啦，呢一盒嘅最後一包啦。咁啊，睇下會唔會出到啲簽名啦，或者特別嘅卡啦。OK， 咁啊，望落去就冇啦。OK， 好，咁啊呢一個Ronald Acuna Jr. 啦，係啊 Bassalo，OK， 中等嘅新人啦。呢個 Woods 普通料啦呢個。Cal Wiley 今年又係揼嘢啦 ，OK。好 Murakami 嘅Uncommon 喎，呢一張又係啦，咁啊真係跟住一套咁樣嚟，佢哋兩個孖寶咁樣喎，今年。好，咁啊後面 OK 呢個就係 Team Finest 啦，咁你會見到唔同嘅個設計，雖然咧都係 Finest，咁但係咧一個咧注重喺球隊方面嘅即係表揚啦，另一個咧就係國家裏邊嘅表揚，咁啊呢一個咧就係 Francisco Lindor 係啦，咁啊就係即係Mets 入邊嘅一個人嚟嘅，咁啊佢前幾場對 Dodgers 嘅時候條友即係個勢唔好啊，即係唔好可以話佢黑心嘅，咁但係佢想傷去 Ohtani， 咁俾大家捉到，咁啊好似當場就趕咗出場啦，咁同時間咧之後咧亦都要好似停賽定係罰錢，咁但係我冇留意佢啦，係啊，因為即係事過境遷啦，算啦，係人都有錯嘅。
好 ，OK， 嚟 box number two。OK， 咁啊，暫時 box number one 咧就出到一張限量啦，咁同埋2張 Otani 啦，係啊，咁啊算係開心嘅 ，OK 嘅，係啦。好，咁啊繼續啦，哇，又係呢條友喎，係咁出場喎 ，OK。好，另外 Christian Moore 啦，又出場啦 ，OK。咁啊，另外 Bruce Harper 啦，咁啊呢張就係Uncommon 啦，呢個花紋 ，OK。好，呢一張K-Tel 好似有啲特別喎，呢張係咪喎 Common 嚟喎？對於你喺度扮晒嘢，咁唔係喎，限量嚟個位，咦？哦，等等，紅色嘅，突然間留意到佢係紅色嘅，係啦4/5啊，5號嘅限編嘅4號，OK。雖然佢係一張 common 卡啦，咁但係出到一張紅色嘅 parallel， 都係我喺棒球裏邊第一次。咁啊，雖然應該都冇乜料㗎啦，係啊，咁但係出到嚟都少少開心啦，都叫做一張低限編嘅限量卡。咁啊，不過人唔啱呢個人咧，我都唔係太識佢嘅 ，OK。咁啊 ，OK 啦，好，咁啊，繼續。咁啊，另外 Aaron Judge、Team Finance，OK。咁另外就 World Finance 啦，就係 J-Lo。好啦，咁啊，突然中咗張5篇嘅，係啦，咁啊，令人哋嚇一跳啦，係啊。咁不過都係嗰句，25中，冇乜特別。咁啊，算啦，我哋繼續拆卡啦。好，呢個 Matt Olson， 好，又嚟係 Poskins 啦，出過啦頭先 Chourio， 哎呀，咁啊，另外呢個 Montgomery 啊，好似係都唔錯嘅新人嚟喎呢個。好，另外啊 Uncommon 出到呢個啦，唔識佢嘅 Angel 水嘅朋友仔。哦，另外 Mini Diamond、Ketel Marte。好啦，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又係嗰個咩 Sprout 喎，唔識佢啦。OK， 不過 RC 啦 ，Trey Turner 好啦，已經開始重複啦啲卡。So Stewart，OK， 咁啊，另外 John Holy，OK，Hello， 咁啊，後面係一張Austin Riley 嘅 Via。OK，Ria 出到一個普通唔係我哋太識嘅人，失望少少，不過 OK 嘅。後面Imai，OK， 太空人隊嘅日本 RC， 咁啊中咗張 Mini Diamond。OK， 咁啊後面有一張 insert 啦，普通嘢嚟嘅應該。咁啊繼續 Dylan Cruz 出過啦 ，Printer 都出過啦。呢個 Kelvin McGon 呢個啊，好似都幾好嘅呢條友，聽講啫嚇。好就係呢個啦，呢個咧就係今年投手裏邊嘅新人王火球哥，我哋嘅洋仔人隊。咁啊，如果中到佢嗰啲特別嘢嘅話，都 OK 㗎，都幾好舐㗎呢條友。好，咁啊，另外 CJ 唔知乜春。Arrivals，OK，insert 開一張。Dodgers 隊 Mookie Betts，OK。Roman Anthony，OK， 咁啊，今年明星就大啦，咁啊，但係出嚟嘅效果佢好似麻麻地啫喎 ，OK。好，咁另外Juan Soto 啦，一張 common， 哇，後面又有一張紅紅地嘅嘢喎，好驚喎。OK， 我哋揭咗後面先。咦？呢一張兩張後面都係有 color 嘅 mini diamond 咁樣喎，好似定係我睇錯啊？好，我揭咗呢張先。Yelich 呢張應該係普通嘅 mini diamond。好啦，咁後面呢張紅色嘅究竟係咪低片咧？唔知睇下咩人先。New York。OK， 邊位咧？開 OK，Ben Rice，OK 唔錯啊 ，Ben Rice 都 OK， 今年都有機會角逐呢個有機會係低啲啦，係啊，係啦 MVP 咁樣。
係啊，咁啊呢一張咧就係250篇裏邊嘅204啊，咁呢張係 Rhea 嘅Mini Diamond，咁啊都唔錯喎，呢一張應該都 OK 喎。咁啊 Boston 啦出過啦，又出咗張 Shohei Ohtani，多多益善，少少無拘啊。OK，嗱係咪啊？佢哋真係孖住嚟㗎，我唔係吹水㗎。你哋睇下姿勢又好似咁近，然後出嚟頭先都好似係咁樣出嘅，真係嗱，你哋自己倒翻畫面驗證啊，唔係我話佢哋係孖寶㗎。好，呢個就係唔識佢。另外呢個 Biafia 唔識佢啦，都係 OK。Team Finance OK，Griffin。OK， 呢個應該冇乜特別啦，呢包又係呢個啦，咩 Korea，OK，Springer，Duffer，OK，呢個唔識佢都係，呢張又係Mini Diamond 啦 ，Oneil Cruz。好啦 ，Box Two 嘅最後一包啦，好啦，咁啊有 Aaron Judge。Ketel Marte、Imaya 啦 ，Scubos，OK， 呢張係 uncommon 嚟嘅 ，OK， 幾靚，你睇下嗰個好似哇成隻熊咁樣啊，佢個姿勢。Team Finance 又係喎出過咯喎 ，J-Lo， 咁啊後面海底撈魚啊呢一盒 ，OK。Shohei Ohtani 嘅 Team Finance 正啊呢一張靚，你睇下幾有型。好啦，咁啊開得興起，咁啊唔好俾佢停啦，開埋佢啦。Box 3，咁啊可能長少少啊呢個 video。咁如果你趕時間嘅話咧，咁啊鼓勵你 fast forward。咁啊唔趕時間嘅話咧，但係想睇結果咧，亦都鼓勵你可以跳去 summary 嘅 ，OK 嘅我。咁但係有陣時睇人刷卡就係睇個過程先開心噶嘛，係咪？咁啊最多我刷快少少咯，咁但係你都知我年紀大手腳慢，咁啊睇開嘅朋友仔都知噶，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下，鼓勵下嚇，俾個 like， 拍個手 ，OK 。好，我哋繼續 Box 3，OK， 白卡耶恨 Ronald Acuna Jr.，OK，Bassalo 呢個係啊 Juan Soto 開始多重複嘅，因為我覺得個 base 咪好大，但我冇 check 到佢幾大。Ketel Marte， 好一張Rhea 嚟嘅喎，呢張又係 Swanson， 不過唔中人啦。OK， 好 Jacob Wilson 嘅 Mini Diamond， 咁啊暫時都未中到一啲特別嘢喎，係啦，咁啊簽名又冇啦 ，SP 又冇啦，咁啊幻想下啫，都冇乜所謂嘅，我覺得人類嘅。哇呢個皇家隊嘅朋友咁似舊人嘅，咁老練呢個樣。OK，Cam Seat 啊，我都欣賞佢嘅，今年我又睇佢打過2場同Dodgers。超級勁，我覺得佢。Imaya 又再出場啦。另外 Yelich 都出過啦。出咗一張簽名喎。OK。Jacob Young。OK。咁啊唔錯喎，出到一張簽名喎。雖然係普通人、普通料，咁啊不過都算係喺 Mega Box 裏邊嘅一個 bonus 啦。係啊，出到一張簽名。OK。好啦，另外 Team Finance 就係 Bobby Witt Jr. 好 OK 啊，咁啊出咗一張簽名，咁啊一張低限量，咁啊應該以呢個價錢嚟講咧，都叫有交代噶啦，係啊，我相信。好 Williams、Denver、Casey 呢個又出過啦，先 OK。Brent Walker 叫做呢張 uncommon 嚟嘅。好 Bruce Harper 嘅一張 Mini Diamond。
好啦，咁啊呢個又係 Darren Cruz，又係 Painter。Mookie Betts 出過嘅，你張 double 冇用啦。對於我嚟講 ，Christian Moore 都開始重複啦，好多卡，睇嚟個 base 唔算好多嘅。Aaron Judge 嘅 World Finest 啊，OK 美國隊。好，咁啊進入最後4包啦。OK，咁啊後面有張限量嘅 Parallel 啦。OK，咁啊 Schwarber 啦。OK，Harry Ford。OK， 呢個我唔識佢。好 ，Okamoto 日本國籍嘅 Toronto 嘅新人係啦。咁啊後面 Mini Diamond 先啦。OK。呢個唔識佢喎，不過佢都係 R， 好似頭先出過喎呢個。好，咁啊後面會係咩咧？紅色帽嘅喎。OK，Mike Trout 藍色150篇裏邊嘅64號啊。OK，咁啊雖然唔係 color match 啦，你藍色整個紅色底好似有少少唔係好襯咁樣，咁但係即係對比起上嚟咧，咁啊幾靚嘅喎，幾出嘅喎都。OK。唔錯唔錯，好繼續長咗歌，好出到好多張啊 ！Aaron Judge 都係開始重複到爆炸噶啦。OK， Juan Soto 全部都重複過嘅。OK， 呢一張係 Uncommon 嘅RC Mini Diamond Uncommon。好啦，尾二包啦，咁啊睇下有冇繼續可以尋求到好嘢啦。咁啊，應該都難啲噶啦，不過我哋繼續望落去啦。OK， 呢張又係 Uncommon 啦。OK， 後面 World Finest、Ketel Marte 都多明尼加。OK，World Finest，OK， 韓國隊嘅Jung-Hoo Lee。咁啊，究竟可唔可以又嚟多次海底撈月咧？其實頭先嗰張都算唔錯噶啦，Ohtani 嘅 Team Finest。不過如果有再多一張好嘢嘅，我都唔介意嘅。係啊，不過望落去就冇咯。好 Yamamoto。OK， 再嚟火球男 Roman Anthony 唔錯喎，呢一包出嚟感覺。OK，Hunter Goodman。OK， 咁啊後面。開啦 ，OK 出過啦頭先 Bobby Witt Jr. 嘅 World Team Finest 啦，再嚟一張 Arrivals，OK 唔錯啦，都叫臨尾啊呢個作結嘅話 Roman Anthony 嘅 Insert Card Arrivals，OK 咁啊都係幾靚出嚟個效果。OK， 做個總結啦，咁啊以6嚿零水一盒嘅 Mega Box 嚟講嘅效果咧唔錯嘅，6318咁啊，比起一盒3000幾4000蚊嘅 Hobby Box 咧，咁啊中到一張簽名同一堆限量，咁啊效果咧真心都唔算太差嘅，咁啊平均啦，但係亦都唔算話好突出，咁啊中間出到啦幾張 Dodgers 啦，咁啊開心嘅，咁啊最緊要有 Ohtani 啦，咁啊有 Yoshi Yamamoto 我都開心，咁啊呢度係白卡自嗨白卡系列啦。好啦，咁啊，另外 Insert 啦，呢張我就自己肯定係今日最中意噶啦，就係 Shohei Ohtani 嘅Team Finest 咁樣。咁啊，而限量方面啊，咁啊中到4張喎，都算唔錯喎。咁啊，一張就係250篇嘅 Ben Rice 啦。咁另外呢個咩 O1 唔知咩 Cassie 嘅朋友仔咧，就係199篇 Aqua 色嘅 Mini Diamond。咁啊，另外呢一張啦，亦都係 Mini Diamond 嘅，咁啊 Mike Trout 150篇裏邊嘅64號 ，OK， 咁都靚啊，我覺得呢一張個 contrast 度。咁啊，另外啦，呢一張咧就唔係 Mini Diamond 嚟嘅 ，OK， 咁啊，只係一張普通嘅嘅限量啦，咁但係佢係紅色嘅限量5篇裏邊嘅4號卡，咁啊係一個新人啦 ，Ketel 嘅限量卡，咁啊都算唔錯嘅呢一張。咁啊，另外至於啦簽名啦，普通啲，咁啊唔係話覺得好特別嘅，咁但係我亦都唔係好識佢嘅 Jacob Young 呢啲個朋友仔，咁但係一張貼紙簽中到，咁啊都算唔錯噶啦，喺 Mega Box 裏邊可以中到呢一個。
多謝大家啦，咁啊陪我今晚刷呢三盒Topps 嘅 Finest 嘅 Baseball 2026年嘅 Mega Loss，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咁啊祝大家今晚有個美好睡覺嘅晚上。呢度係白卡夜行，我哋下次再見，拜拜。